大家早晨，聽日係5月1號勞動節假期，港股係休市嘅。咁休市之前呢，今日係4月份場外股票期權到期日。咁尋日4月份期貨期權到期日，港股咧就喺平靜中度過。今日會唔會都係咁呢？機會大嘅。港股事前分析，今朝早講題係啱啱公布咗業績嘅匯控0005，繼續升向90.4毫半。咁我呢度有一個問號㗎。5個都係利好嘅，即係短期勢而家係顯著向好嘅。剛才我講啦，如果展開短期、超短期調整會跌到邊啊？咁啊好明顯一個位啦。我哋逢親呢啲嘅四嗱，我當呢個係一個四浪橫行咁，窄幅橫行多數都係四行浪嘅支，睇嚟好似三角形喎。咁我哋睇唔到喺邊係咪？我睇個小時圖，呢個都係橫行，都係睇唔到。但係呢個橫行之中咧，佢有個低位嘅喺呢度。4月24號低位84.5毫半，咁我相信如果就算跌翻落嚟先至再升嘅話咧，84.5毫半會一個好重要嘅，唔係84.5毫半，84.5毫半係好重要嘅支持位。咁呢度附近應該都會吸引另一批買家入市嘅。我再翻張日線圖睇。日線圖我話咧90.4毫半，暫時未有 OBV 未有啟示話會升破咁樣啊。咁頭先我講咗嗰個小時圖嘅支持位啦。咁如果你話我仲可以再度嘅，你可以點度咧？你仲黃金比率咧？呢個神奇數字應該話呢個短期升反彈浪咧係4月9號低位70.05開始嘅，暫時尋日見到最高係88.6，今日可能一開始更高嘅，無論佢幾高啊，總之係推咗上去，度翻嚟，我係睇0.236倍量度跌幅目標，0.236夠啦，因為佢5個指標都係利好，通常我咁嘅5個指標利好，我係睇0.236嘅啫，有一個利淡咧，我哋都顧驚啊佢去到0.382，兩個利淡咧，我就睇0.382啊。通常咁睇，遲啲我再詳細分析下，係詳細同大家講講我呢個嘅心得啦。咁我睇下0.236倍量度跌幅目標喺邊先？喺84.2毫二先2好易記啊，84.222元。咁同頭先嗰個嘅我講咗嘅小時圖上邊嗰個嘅84.55元都幾接近下。好，仲有咩可以睇咧？仲有嘅咧？我哋睇一個上升軌支持啦，哇！呢個上升軌就好陡斜喎，好陡斜喎，都幾難睇喎。咁我哋試下就係佢先，最後線 OK。呢個位啊，4月11號低位73.8，呢個位啊，4月22號低位80.1，嗱呢條好陡斜嘅上升軌，呢條咁陡斜嘅上升軌咧係曾經穿過嘅尋日，但係收市企翻上邊。好啦，咁我教大家睇一樣嘢，只要你見到個收市價低嗰條上升軌咧，你就要確認一樣嘢，就升勢已經放緩。嗱，未必係停頓，係放緩，再升咧會升得越嚟越慢，再升嘅幅度會越嚟越縮細，咁咧就醖釀一個超短期調整啦。咁大家要留意住呢一條線，好嘛？